演咯。好啊！Alphys， 我哋有份禮物要送俾你。我哋今晚好開心，正手堂，為嘅就係錄呢段片俾你睇。咩嘢做手堂啊？唔聽到聲。正手法咧？望一望我哋今晚嘅成員，我哋分別有自我介紹。吉他，講邊個嚟？包括有你老婆。你老婆？係啊！揸機嘅。仲有揸機嘅阿馳。好啦，快啲快啲啊！同事啊，順住。有順住嘅，自己 hi 好唔好？自己 hi。Hello，Anita。Alphys 好掛住你啊 ！Hello，Alphys。我叫 Leslie，記唔記得我？你最愛嘅 Charlotte 啊，就係你食咩嗰個？咩嗰個？係啊，我咯。耶！好啦，話幾時行山我哋又？仲有新朋友，我哋有新朋友食緊薯條。好。仲有阿馳咧，影一張。影啊，裝修。好啦，仲有你最愛嘅阿馳。我哋唱一首歌先，揸機嗰個。淨係唱最尾嗰首啦。我哋最知道咧，你嘅飲歌，我哋希望唱到你嘅 feel 出嚟。我哋唔知得唔得，但係我哋盡量唱，因為我哋一聽呢首歌就係，所以我哋決定錄俾你聽。OK。好，我哋又再細手一次 OK。1、2、3。喂，不如等先錄緊嘅先，係咪錄緊？誒，係咪㗎？係咪冇卡喎？係咪啊？等陣先，等陣先。